港戲曲界台前幕後大人物，大駕光臨。各位聽眾大家好，嗱，今日嘅大駕光臨咧，我就請到咗阿鄭詠梅咧，阿梅姐咧係嚟同我咧係傾偈嘅。姐你好，你好，各位聽眾好。我識咗佢咁耐咧，每一次阿詠梅喺我眼前出現咧，隻眼都係閃下閃下，好精神啊咁樣。但係今日見到佢咧，我真係覺得佢一個字攰，同埋辛苦。但係排山倒海嘅工作咧，其實係突如而來嘅喎。咁我都好想知啊，詠梅，你係年初五嗰晚黑啦。係。嗱，其實年初五係演出嘅，之前你影西九咧就已經練到天昏地暗啦，做助教啦，咁啊加埋自己嘅演出啦，我冇見你休息過。係，但係跟住初五咧就嚟咗一件大事啦。嗱，我知道你係一個現場嘅目擊者嚟嘅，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其實當日係發生緊一件乜嘢嘅事？你目擊到啲乜嘢嘢咧？即係做緊《聊齋》啦，係咪？啱啱做緊第3場，嗰陣係挑逗佢嘅，咁啊話張郎啊張郎啊，咁又有個飛身上去嘅，咁啊阿美英姐飛身上阿芬嘅身啦，咁樣咧就有個小意外啦。可能咧大家咧嗰啲衫又滑啦，上嘅嗰個速度都幾快㗎。我見到我喺旁邊，我喺衣箱角，我就覺得個衝力幾快嘅。咁咧一兜咗上去咧，可能鬧唔到高低嘅問題啦。你跳嘅時間你高啲低啲。同埋加上服裝，阿芬都試過嘅，其實佢都話我第一晚排戲都試過㗎啦，特登試下呢個動作㗎啦，冇事嘅。但係點知出咗意外啦？可能啱啱一兜唔到嗰啲力咧，就上一衝喎，咁就冧啦，一冧咪兩個一齊冧埋喺地下咯。咁我都覺得幾得意啊，個小插曲。嗰陣我企喺度就覺得小插曲嚟嘅，冇諗過有咁大件事發生嘅，喺旁邊睇嘅啫嘛我。幾得意啊，坐喺地下喺度講下笑咁樣，初冇講咩嘅。咁跟住，喂，起身咯！我哋跟住咧，阿芬啊嚟啊，做翻兜翻起阿美英姐啦，即係諗住冇事噶啦，坐埋落去啦咁樣，一兜佢起身，咁阿芬咧就嗰個動作根本就嘎喳，佢就上咗張床嗰度噶嘛，咁啊美英姐就埋去挑逗佢嘅諗住，咁樣點知就係呢個時間咧，美英姐就扶咗佢起身喎，即係阿芬扶咗佢起身，佢自己先去張床嗰度嘅，咁啊美英姐又坐翻低啦，咁佢就話：哎呀，我真係好似甩咗覺喎，咁樣。咁啊，即係跟住就咁樣完咗啦。跟住咧要做埋落去，而家得啫。其實唱埋一段好少嘅小曲，咁就係我出嚟。其實嗰段時曲之後就我出嚟一齊就叫佢吸佢血啦。佢唔肯咁樣，個煙赤下上，我哋3個人穿啲三角就入場噶啦。咁喺呢個情況點算咧？佢唱埋啦，咁咪照出咯。我出完場我就抱咗美英姐入場。我真係40斤抱50斤啊！就抱咗入場，跟住我就同曾劍朗自己做晒嗰段戲去，咁咪照殺科咯，冇嘢啊！係呢下都比較驚人嚇，係嗱，但係唔知嘅真係，因為嗰度力咧係令你為咗要救阿美英姐就即刻抱起佢入，一定，因為佢一個場你都要完咗先得㗎，因為嗰個好彩就啱啱到尾啦已經。但係最驚心嘅動拍嘅都唔係抱起呢一下，係突然間要救場啊！救場，而且係救到係有啲戲係直情係未接觸過啦，有啲戲又就算接觸過都唔關自己事啦咁樣。但係咧我就聽到有一個人讚你嘅，咁嗰個咧就係龍貫天啊，因為近期阿旭哥就有一個戲台啦，有幾個戲台啦，就包括呢一個三門仔新村啊、丁角村啊，都係喺我屋企附近嘅。咁所以我就去望下佢啦。咁啊提到呢件事，佢話我要讚阿梅一樣嘢。佢話如果佢係一個平時唔關佢事，佢排完自己就走嘅花旦呢，佢今日冇可能係頂到。佢話你一定係對某啲歌或者某啲戲，你喺現場。你有印象，你知點樣做，只不過唔熟或者唔關自己事啫，係咪啊？詠梅講得好啱啊！旭哥都 send 一條信息俾我啊！一知道呢件事咧，佢真係 send WhatsApp 俾我，你係身經百戰叻女咁樣，我都好多謝，好開心，好感謝佢咯。咁呢個真係嘅，我點解咁接咧？當時我哋開會，阿梅頂上得唔得？好啊，咁樣咁啊，因為咧真係聊齋咧開始嘅時間即係開山，我已經喺度啦。咁睇住係點樣排點樣成嘅，同埋啲歌自己耳熟能詳啦，聽慣咗啦。譬如你《玄武門之春》真係唔識唱就唔識唱過，如果你真係唔知嘅話，因為我哋粵劇好少用噶嘛，呢啲比較或者同埋嗰啲似是故人來嗰啲啊，你都要 prepare 噶，係咪？咁我覺得自己聽熟咗有個耳鬼，咁我就覺得 OK 咯，橫掂都係救場如救火啦，個個都會包涵嘅。最緊要成班兄弟姊妹啊，或者觀眾能夠理解呢個情況咁樣。啱啱新年流流，你唔做咧，你就好似係咪即刻又話唔做咁，就好似
唔係幾好啊，係嘛？意頭都唔係幾好啊，咁樣咯。咁咪上咯，咁咪通宵啦，通宵達旦啦，梗係啦。係咯，但係平時阿梅隻眼都大大地嘅，今日我見到佢一半。同熊貓係有啲似，但係喺個過程裏邊咧，你話通宵咯，通宵達旦咯，但係當你拎起本曲嘅時候咧，你自己本身會唔會覺得真係辛苦？辛苦一定辛苦，直情非常辛苦，可以話俾你聽係非常辛苦。但係你唔可以唔完成㗎嘛？呢個係你個使命啊！我覺得已經係孭咗喺自己嘅身上。咁啊，一晚熟咯。第一晚當然好戰戰兢兢㗎，真係驚㗎。雖然我好彩，我同阿美英姐咧嗰套戲咧，我係佢隔離嗰個嚟嘅，所以佢有啲嘢我就會清楚。反而譬如同我分嗰啲，我反而冇咁清楚，咁我就要自己去睇啦。因為佢即刻俾啲資料我，即晚俾我睇，你睇啦，睇完睇得幾多得幾多咁樣嚇。你覺得其實就係係咪因為最熟嗰個相對啊，最熟嗰個係你，咁所以真係要夠辣咁樣。但呢次嘅經驗咧，令到你對於你自己嘅體力啦、勇氣啦，同埋台下觀眾嘅反應點樣咧？個個都話你好叻喎，咩喎，咁我咪聽下咪咯。竟然仲要話你冇唱錯曲啊！咁又實有啲嘅，你話冇啊，假嘅，呃你嘅啫。唔係我睇見啲人嘅反應咧，即係話，即係佢哋包容咯，我都覺得。但係跟住又講一句喎，呢場之後佢有半個鐘頭睇曲啊嘛，或者有1個鐘頭。咁有冇用啊？你估有冇用啊？真係唔夠㗎嘛。即係其實咧點講都好，大家都好明白你嗰種艱苦咯。但係我覺得做下越漸進咯，漸進嘅入街景啦。第一日生啲，第二日好啲，咁跟住覺得自己都用快咯，熟咯咁樣啦。嚇，今日不過就做完啦，跟住又到第二套咯。而家另外一個艱苦啦，就係有好多戲咧，其實平時阿詠梅熟嘅咧就係二幫嘅位置嘅，正印嘅位置都熟係嘛？都係咩戲？但係有一套戲咧，我頭先聽到你喺度直情有少少叫救命啊，係嘛？係邊兩套？連城璧同埋呢個月老小狂生我都未曾接觸過咯，係未接觸過，即係只可以睇過星哥做啫，一次咁大把嘅啫。咁好多生正印咯裏邊，咁真係要揾資料去聽啊，去讀啦，去記啦，咁啊短時，因為我自己呢排咧自己都好忙，因為一直都有演出，係喺做完呢個《蝶海情僧》之後咧，就休息咗2日啫。咁我2日梗係搏命睇曲啊記嘢啦，因為之後日日都係6、7、8、9、10、11都演出啦。到12號我先就即刻翻明記嗰度就做呢幾套戲啦。係嗱6、7、8咧就係呢一個黃歌丹同埋袁德文嘅3日嘅演出啦。跟住就係金錢村，就我自己同旭哥擔正做啦，係啦，係金錢村嘅神功戲啦，係嘛？咁然後跟住就接即刻就去明之星㗎啦，係啦。咁明之星之後仲有係咪即刻又接其他？有啊，鴨脷洲啦，鴨脷洲我接觸過呢個台，係明之星嘅，係嚇。咁跟住又4月又有啦。咁跟住邊個做啊？嗰個鴨脷洲嗰個台。鴨脷洲我做正印啦。哦，你做翻正印。係，我做正印。咁其實會唔會都覺得係一個幾大嘅鍛鍊機會啊？係一個自己提升嚟嘅，自己提升嚟嘅，即係有個咁嘅機會，你咪自己要即係拼命都要做好佢啦，係咪？我覺得。喺你自己入行到而家，你有冇見過一啲救場如救火係救到今次咁嚴重嘅，或者有過一啲咩親身嘅體會，令到你知道咧，無論幾艱苦咧，都要上嘅？有冇一個事例俾你見？我就真係我未見過，淨係見過鳳姐嗰次咯，嘉明姐睇咯，但係嗰次一次啫神功戲，而且都係熟戲，咁就比較我諗容易掌握啲嘅。我覺得今次係比較有挑戰性嘅，真係，因為最主要係自己唔熟。自己唔熟，咁人哋又肯俾個機會你，我更加要珍惜啦。咁咪點樣真係唔瞓啊？點樣都要死佢出嚟啦。係希望能夠交冇90都80啦咁咯。咁其實大家都已經覺得你好叻女㗎啦，因為唔熟係真係一個問題嚟㗎嘛。係最大問題添。嗱，但唔緊要，總之咧嗱，今次大家見到我啦呢個有名叫鳳凰嘅呢個阿取咧，係撲入嚟揾呢一個阿梅姐，我搞足佢幾日啦，我係都要佢見我，就係因為都幾佩服㗎。講真，首先又要記曲啦，又要記位啦，又要去應付啦，啲衫點啊？係啊，又要自己去衫自己執咯，就盡量嚟襯佢咯，仲要。仲要自己襯。係啦，好彩有個衣箱我幫下手啊，咁樣啦。係少啲煩憂啦，咁樣啦。如果唔係自己再執埋咧，就死咯。
唔知點算啦咁。係啦，嗱咁，但係仲有啲乜嘢嘅你應付啦？用即係起碼用一個好艱苦嘅思維應付咗突如其來嘅呢一堆戲之後咧，我知道你有一個好大嘅一個演出，雖然得3晚啫。回歸翻自己先啊！係啦，回歸18仲拍，原來3月18我就做啦，做追魚啊我。係追魚要講啦，追魚好3月18號18就係啦，其實嗱我做到15啫，做到15咧我就18就做追魚啦，跟住19係折子戲啊咁樣啦。追魚係你享受，追魚係我自己嘅，都唔要排得好熟嘅。其實今次變咗咧，我相繼嚟講，我少咗你追魚啦，因為真係要搞咗目前嘅嘢先，得翻2日咧。追魚係同邊位啊？都係旭哥啦，當然啊，最好拍檔啦，係咪？阿旭哥係咪你做正印花旦以嚟嘅第一位拍嘅文武生嚟㗎？咁都唔係嘅，都拍過好多人㗎啦。唔係，我講你係最第一次拍做正印。應該德哥唔知先定後咧，即係都係一係就李龍，一係就龍貫天，係咁上下啦。但係你而家咧就同阿旭哥都幾多啲，多啲。咁追魚你話少你啲啦，但係都起碼熟戲啊。叫做熟，但係嗰好多技巧嘅嘢咧，一定要練嘅。唔練咧就冇，譬如脫手啦，自己又幫自己掟又有長絲帶啦，你都要耍得佢似模靚先得嘅，唔係亂咁出去揈㗎嘛。而家會唔會一路喺度練？冇啊，都冇啊，真係冇得翻嗰2日啦。嗰2日盡地啦，不過16、17都有嘢做，最慘真係，都係有嘢排，有嘢練咁樣咯。佢而家成個樣咧講嘅時候咧係惆悵啊，係所有嘅眉啊係往內擠啊嚇，大家諗到佢嗰種苦笑。但係話時話啫喎，咁忙其實對演員嚟講都係一個幸福嚟嘅喎，係嘛？好過唔忙嘅。嗱，仲有一個劇團，就係你同阿梁兆明係咪？係啊。跟住係咪仲有啊？哇！我見到你，哇又沙大啦，係嘛？跟住又係旭哥噶嘛，不過幫阿旭哥做第2啊嘛，審死官啊嗰個咧，同埋信搞嗰個嚇。咁有3日都巡迴嚟嘅，嗰啲就4日係呢個康文署嘅，跟住先到鴨脷洲。鴨脷洲完咧就自己同阿謝國璋咧。就喺三山國王又有台神功戲，我同佢擔正嘅。三山國王係咩？牛池灣咯。係啊。有個廟咧，細細地咁樣咯。哦，你同阿謝國璋好夾嘅喎。係咩？我同個個都夾過好似。個個都夾，但係你兩個嘅樣真係好似。好似啊，OK 啦。戲迷有冇同你講過？冇啊，我只會話我同阿芬好似嘅啫喎。哦。今次同阿芬拍，大家會唔會覺得好似啊？我唔知啊，我乜都冇聽啦，而家顧住自己，乜都冇理啦，完全唔俾任何嘅嘢。唔理啦，係啦，乜都唔理啊，搞掂自己先。覺得係時裝會似啲，時裝啲人話我哋啊講嘢又似啊，又快啊咁樣咯，咁。咁啊係，咁你同阿兆明啦，同阿兆明係合作咗幾多次啊？都有3次到啦，但係成日都好短嘅，一日。係今次咧就有3日啦，係啦，4月20號啦，喺高山劇場啦，係啊，都係嘅。4月21號啦，都係喺高山劇場嘅劇院。但係點解4月23號咧就會喺新翼咧嚇咁得意？唔知佢咧可能冇場地啦，佢即係同一個地方都要係嘛？係啊。嗱，4月20號就做鳳閣恩仇未了情啦，係咪輕鬆啲啊？你唔輕鬆喎，輕鬆啲嘅。咁另外4月21號咧就做春花笑六郎啦，4月23號就雷鳴金鼓戰嘉星，咁會唔會同唔同嘅文武生而家個個都拍咧？你突然間都唔記得咗自己當晚嗰個拍檔係邊位？唔會嘅，去到就知道邊個嚟嘅，即係之前嗰晚演係會有準備㗎啦嘛，翻去睇下曲啊，準備要點樣做啊咁樣㗎啦嘛，係咪同我哋有排戲嘅？其實你呢段日子咧，你真係要靠自己去揣摩每一個新劇本㗎咯喎。係啊，新劇本就係啦，舊嘅都唔需要啦，舊嗰啲又喺度啦嘛，舊嗰啲我哋係咁做開嘅，都係照舊係咁做，除非個文武生有啲咩要求啊，或者有啲咩走位啊，咪同佢度咯。即係譬如兩個人要度一段小曲，譬如雷鳴金鼓咩嗰段咁樣最尾啊，咁啊超軍願啊嗰段搞啲假啊咁啊，大家再磨合咯咁樣咯。其實對阿明梅嚟講咧，我覺得佢而家咧好似係應付一天就是一天，每天就是24小時去應付呢啲嘢先。真係好眼瞓就去瞓咯，真係好眼瞓好眼瞓。大家喺嗰個排西九嘅時候咧，即係你係助教咧。嗰個時候辛苦定係而家呢一？咁梗係而家辛苦啦！西九我最多係替啫、頂位啦，或者教啫，唔會話要個腦記咁多嘢噶嘛，係咪？同埋有壓力噶嘛，今次係自己噶嘛，嗰啲係我教咗俾你，你去承受啫嘛，係咪？你唔明咪最多再問過咯。但係我而家係要自己去孭嘛，所有嘢喺晒自己一個人身上啊嘛。
嗱，因為咧點解我會提西九咧？因為西九咧就令到咧就阿恒哥啦，咁啊做藝術總監啦，咁然後阿詠梅咧同阿文華就做助教啦，係嘛？冇，文華係幫手。仲要係幫手，係啦。文華佢唔係助教嚟嘅，佢其中一份喺度裏邊做嘅。一個工作隊嚇，但你就係助教啦。係啦。咁好啦，本來咧就好輕鬆噶嘛，係嘛？但係突然間有一天咧就要替阿美英姐啦。咁我見到咧所有嘅報紙都寫羅家英徒弟呢個鄭詠梅就頂上，我突然間覺得哇任重道遠喎！羅生係嘛？係咯，唔係我係嘛？本來平時話鄭詠梅代替咁就冇咁緊張啊，係嘛？而家個個喺度羅家英弟子孭咗個鄭詠梅，我衰啊啫，佢衰係嘛？嗱，我又冇覺得你會衰，好彩暫時都唔衰啊！你會唔會覺得都突然間嗰個重擔真係孭重？咁我又冇喎，我冇諗過，不過係人都知道係我係佢徒弟咁樣啦，即係我覺得冇呢種思想喺度。即係反而覺得做咗阿恒哥徒弟咁耐啦，終於可以即係學咗啲嘢，然後又去救賭場啦。今次救場真係唔簡單啊！係咯，總之盡自己能力。咁啊，恒哥聽到你去救場，佢有冇咁佢都讚你嘅，佢讚得強喎，你真係咁咯。俾個 WeChat 咁樣，強咁樣咯。但係你有冇諗過個困難所在㗎？接嗰陣時冇諗嘅，但係做嗰陣時會知道咯。接嗰陣時就好啦，去啦，人哋俾得你去咯，人哋都叫得你去，你即係都叫做睇起你啦。唔係真係人都叫得㗎嘛，係嘛？咁人哋交得俾你，我覺得都對自己有啲信心。咁都要通過好多人㗎嘛，又要通過大師啊、阿芬啊、明之星啊，各個開個會，係啦，叫佢頂啦咁樣。咁樣先得嘅。咁出邊都有人得閒嘅一樣嘅啫嘛。不過我自己好巧，啲時間就真係啱咁巧得嘅啫。如果佢早開一日，遲開一日，即係我講蝶海，我頂完呢個聊齋之後，有一日休息嘅，佢哋我嚟裝台。嗰日我啱我又有演出嘅，就喺高山又係演出嘅，所以我係冇時間。如果佢啱啱聊齋係接住呢個蝶海，我係做唔到噶啦。因為我又做緊戲啊嘛，我唔可以推人哋去接呢個噶啦嘛，即係咁啱得咁巧嘅。真係撞到嘅就呢啲戲。咁冇嘅，華光師傅都睇住成個戲行嘅，有好多嘢大家都心中有數啦。咁巧嘅。咁但係嗱，而家先講下一啲大家都以為武場好危險啊，妹妹。但係今次係文場嚟㗎嘛，文場都出咁大嘅意外，會唔會令到你都覺得好意外咧？都意外嚟㗎，都係一個意外。所以我喺旁觀中我都話，冇乜嘢嘅小插曲咁樣。我真係諗住小插曲，即係收重心坐喺地下，唔係一陣間咪起過身咯。點知真係咁大件事咯，諗唔到嘅。而家阿美英姐咧就雙做咗手術，7粒螺絲啊，聽聞係啦，7粒螺絲就完全一個月都唔可以喐啦。咁你除咗忙演戲，有冇快啲都忙下慰問佢咁？冇啦，真係個我都謝絕啊！我都冇理咁多啦。不過見到 Facebook 有我就問佢，早日康復咁樣咯。我只可以做呢樣嘢咯。你越問又越麻煩，你都唔知講乜嘢，人哋又唔知道同你講乜嘢，係咪？即係大家心照咪得咯。但係我覺得最大件事嘅就係話你真係要抱佢入去呢一下都好都 OK 嘅，難啲咯。不過你又着條裙，我又着條裙咁樣。咁啊兜住咁喺地下，你企喺度都容易透坐嘛。佢成個人坐咗地下噶嘛，我話你踎低咁樣，佢撈佢起身咁樣。好彩你功底好喎，好彩我夠力啦。點解平時唔覺得你咁夠力噶喎？都夠，要嚟嗰陣時千鈞一髮就嚟噶啦。可能就係一個無情力。係啦，冇儀態噶啦。咁行入嗰陣時唔知似乜噶啦，可能搬住啲唔知咩咁樣好似。你自己着條裙，佢係咁樣兜，你要諗下點樣咩樣咧？我都唔知，醜態百出或者。嗱，詠梅，你自從咧就即係上咗正印都有幾年啦嚇。不過其實都唔係嘅，我都上落咁樣啦，我又冇乜咁執着呢個位置，暫時嚇。你基本上好多時都正印多㗎，不過但係而家就呢幾年正印比較多。係啦，比較多啦。咁但係咧，你自己好少係演即係其他嘅戲㗎喎，係嘛？唔係即係演嗱，我話你而家咧，你開始再好少演自己嘅戲，反而係演外間嘅戲多咗㗎。係咪都係配合人哋譬如我自己嘅戲又比較複雜啊，譬如《追魚》真係好複雜嘅，《狄青與小人公主》又好複雜嘅，我係中意嘅呢啲戲。但係咧真係幾麻煩嘅，排到你咧同埋個文武生要睇曲，要肯睇曲先得。即係出邊少做啊嘛，生性人嘛，你就會睇西九嗰個狄青㗎啦。我係好想做嘅，但係你要揾個文武生真係肯同你睇先得。3場生性人，3場，所以又要排嘅。咁其實好想做嘅，
但係即係苦無機會啦。既然人哋揾我做，人哋揾得我做，我就要交翻個波俾文武生，你揀俾我啦，你俾啲戲我揀咯，咁咯。即係花旦通常咧喺我哋呢行咧都係遵從文武生嘅意見多嘅，咁咯。咁就佢揀啲咩戲你就做咩戲啦。係啦，覺得啱啊，冇乜所謂咯，咪做咯咁樣咯。有啲班主又，但係有啲班主咧就為咗哇喺有噱頭嘅，咁咪揾啲難嘅戲俾你嘆下啦，咁樣都有嚇。嗱，譬如我5月又同阿旭哥又做啦，同阿旭哥做咩戲啊？紮腳流金頂斬四門，跟住第2晚刁蠻公主昂駙馬，我都未做過。第3晚我要揀翻套賢貴人未歸好啦，我話咁咯。紮腳流金頂你真係紮腳啊，要係咪？係啦，就又要去斬四門。係啊。咁我覺得咧喺行裏邊，自從呢一個吳美英啦、黃超群啦，以往佢兩位咧。阿美英姐未入明之星之前就做出名㗎啦，我同佢做過咯，係嘛？我仲係做第2花旦嗰陣時啊。後來就冇再做啦，佢入咗明之星就少做紮腳啦。即係群姐多咯。咁而家就你做翻紮腳流金頂啦，試下。都有嘅，我做過嘅。好辛苦。梗係痛咯，隻腳仔痛啦，同埋練下啦，啲技巧真係要練嘅。如果唔係你企唔穩嘅出到台，你要翻身啊，真係兩隻腳成踩晒落地，同埋個腳掌踩落地下係兩回事嚟㗎嘛。但係你已經係基本功做得好好㗎啦，係嘛？但係你要練先得㗎，你唔練都係生疏㗎，點都會生疏。咁你嗰個流金頂嗰個喺邊度做啊？幾多號啊？5月16、17、18。係咪喺沙田啊？我真係冇嗱，我好中意呢個訪問啊！我點解咁中意呢個訪問咧？因為咧，我哋真係真情流露。阿明梅真係咧攰到咧頭耷耷。我未得，都唔係嘅，都 OK 㗎啦。呢幾日演好啲啦，即係有得瞓下。但係佢竟然喺咁艱苦嘅時候都同我哋傾偈，我真係第一我就唔好意思啦，但係都要堅持。因為要為咗我哋嘅聽眾。係嘅，啱嘅。係，唔好意思啊。唔緊要喎，最緊要有得講有得笑啊咁樣。係，你師傅好笑。我師傅啊。佢仲話你即係呢個強啊嚇。佢講下啫，或者佢都咁佢聽到都開心嘅。人哋咁樣講，即係你可以承擔到呢樣嘢。咁啊係嘛？咁吧但係咧，你而家已經係咪同好多嘅文武生咧合作過之後咧，基本上個適應力都已經係好咗好多。好咗好多㗎啦，即係不過我自己就慣咗嘅，可能即係我覺得都可以同佢哋拍咯，即係唔會話有咩困難，即係唔會話死啦又拍呢個人又唔慣咁樣，即係可能我嘅適應力比較強啊，可能自己個適應力強係點樣鍛鍊翻嚟嘅咧？唔知啊，做得多啦，我諗係性格啊，做得多啩，係嘛？係咯，即係就得人啦，或者又要你都要就人哋㗎，你唔就人哋又唔得。因為你哋嗰行啊，即係要適應，學話齋花旦要適應文武生都慣晒嘅，係嘛？係啦，即係以文武生為主。咁你而家仲有冇時間練功啊？少咗真係少咗咁而家上台當練功㗎咯喎！直情上台就真係練功，所以你要 keep 住上台。好彩咯，都係老師都問過老師嘅，老師都話：你喺台上咪已經代表練緊功咯咁樣，因為你又唱啊又成啊嗰啲戲啊。都係咁練翻嚟嘅，同埋你有時都會做武唱噶嘛，一樣都會練到咯。即係譬如我前一排又做翻打掂啊，我話哇，我10年唔耕9年唔種，叫我做翻打掂咁樣。係咪同阿宋洪波？係啦，嗰個好睇喎，我有睇。但係以前同阿海就爭好遠嘅，同我紅海嗰陣時，即係嗰陣時就係多好多㗎，動作多咗好多㗎都。係。即係唔係咁簡單。即係其實自己知嘅。自己知，一日唔練功啊，都話自己知啦。第二日啊，同行知啊，跟住遲啲啊，全世界都知啊。咁啊，冇辦法啦！嗱，過咗呢段日子之後咧，你啊自己苦練啦，因為你個新武唱功夫都唔係簡單嘅。係啊，但係你唔好嘥咗呢個高山梅，大家入嚟睇你做武唱喎。會嘅，我都要練翻㗎啦。即係呢段時間比較忙啫。一到我都，譬如你個追完，我都要翻去嗰2日都要翻去，真係認認真真咁攞啲嘢嚟練下啦，絲帶啊、槍啊都要自己練啦，係咪？唔練唔得啊！因為我始終都係覺得咧，真係頭先阿詠梅講嗰句咧，就係話有時咧，就算係台下嘅觀眾啊，你練少啲咧，聲乾啲啦，個動作冇咁利落啦，其實係睇到。睇到嘅，真係睇到嘅。睇開你，尤其是睇開你嗰啲啦。佢呢排差咗咁嘅，咁樣嘅係咪？把聲佢會講，今晚你把聲好靚喎，或者你今晚啊乾啲喎，咁樣都會知道嘅。我發覺而家啲觀眾好識睇戲啊！
睇得多啊嘛，可能係咪近年真係多咗好多嘅睇戲機會？粵劇真係多，粵劇真係多。你睇下啲邊個幾多個場有嘢做，係嘛？真係蓬勃嘅，蓬勃。係。咁你而家正當旺啦，有咁多場啦，咁會唔會覺得都係自己苦練咗咁多年都抵咧？收成啦，叫做都係呢個係收成期啦，叫做幾好啦，即係好滿意㗎啦。對於自己即係有咁嘅做到而家，終於有啲咁嘅收成。咁覺得都不枉啦，係不枉。係啊，咁你繼續努力啦嚇。雖然好辛苦捱翻嚟嘅都係。同埋樣樣小心啊。係即係原來文場都會出事嘅。有時真係唔知嘅，有時你話不如有啲無端端有啲嘢跌咗落嚟都唔知㗎，啲燈咧，或者啲燈啲神功戲啲燈咧，或者唔穩陣啊咁樣跌咗落嚟一砸到你就砸到你都唔定㗎。嗱，touch wood講啊，會唔會即係我touch緊㗎啦。咁咧，我就想問下你自己本身做咗咁耐戲，有冇試過都有啲令你擔心啊、驚險嘅情況出現過㗎？如果你話擔心咧，我就通常就係台上嘅脱手嘅啫。即係脱手嘅嘢比較恐怖咯，即係冇乜信心，因為我哋冇場地可以練脱手。香港咧就最缺乏呢樣嘢。係而家呢個高山呢個場咧就好啦，呢個新翼呢個場咧，嗰啲排練室咁高嘅樓底，我哋以前真係揾唔到一個高樓底嘅地方去練，你去邊度揾啫？全部都要縮縮，啲樓底都得個11米咁樣邊度練到嘢啫？得唔得㗎？即係冇辦法，即係我哋嘅係好難練樣嘢，所以喺台上咧，我哋香港嗰啲就比較驚嘅，一練脱手。我哋話呢樣嘢就會，我成日擔心自己演出嘅啫。我又唔會話怕死嘅。嗰個難動作譬如到而家你仲做呢個咁嘅釣魚落嚟，我做都咪做咯，即係咁樣。我覺得因為我自己本身條腰有事嘅，腰腿都傷晒㗎啦，其實不過你仲做咁，我覺得做到我做都咪做咯，又唔係話真係好難，即係唔會。我覺得最初痛啲啫，翻去第日咁樣咯，即係。講就好輕描淡寫，至多痛啲咯，好痛㗎。咁我哋啲人可能真係乜都忍得咯。係咪皮筋肉韌啦已經？係㗎啦，又硬又硬，又唔怕死咁樣啦，即係膽粗粗啦可以講。不過有機會嘅時候，自己唔去努力，又係過唔到自己嗬。係啦，你希望喺台上都有啲好嘅表現俾觀眾睇，觀眾先留到㗎嘛。係。講戲曲界台前幕後大人物，大駕光臨。嗱，經過咗呢一役咧，我就覺得美英姐嘅受傷，大家都非常之擔心啦。第二亦都睇到咗行中人戲行嘅救場如救火嘅嗰種互相幫助嘅精神啦。眾志成城啦，同埋啲各位手足都要即係包涵嘅，佢哋會包容你嘅。第三，我真係睇到阿詠梅嘅真功夫啦你都要執起就可以做得到，呢個先至係成件事裏邊一個比較重要嘅位置。真係重要，記好多嘢嘅，記位啊，記唱啊，記呢樣嗰樣啊咁樣咯。頭先咧，我咧同阿詠梅傾偈嘅時候咧，我就聽到佢一句咧，我個心喐咗一下嘅説話嘅。就係你話你自己嘅腰腿全部都傷晒嘅，覺得值唔值得咧？詠梅喺一個咁艱苦嘅，即係話又望唔到前景嘅歲月，即係你出嚟嘅時候，粵劇係最低潮啊嘛。咁又要保持住自己嘅演出嗰種興趣同埋嗰個努力嘅精神啊。其實當時係乜嘢令到你仲肯堅持落去嘅咧？一個興趣嗰兩個字啦。即係自己好中意咯，本來自己一份工係咪？所以我老豆老母咧就好擔心我嘅，一直都好擔心我嘅。即係好一份工，做乜唔做得嘅？做得咁好係咪？咁咪有咁多收入啦，可以做乜都得，舒舒服服。點解要做一份望唔到前邊又咁辛苦嘅工咧？咁但係就係好奇怪咯，就自己中意啦，一句興趣嗰兩個字咧，咁就好得意嘅。你做一係唔做，即係當初好耐我都唔做，我都話人哋叫你有機會去林家聲、汪明荃嗰陣時做七仙女，叫我做一個七仙女我都唔去，都話唔去，死都唔去。我話我要翻工㗎，我揾食㗎，唔得㗎，揾唔到食嘅粵劇，我仲咁講嘅好記得㗎。嗰陣時係咪真係低迷得太緊要啊？我啱啱學戲咯嗰陣時，係咯，即係我嗰陣時學戲咧就係覺得幾好玩喎粵劇我覺得幾得意啊，同埋一班好年輕嘅朋友可以一齊咁樣去得閒就坐埋一齊食下嘢傾下偈咁樣嘅啫。所以跟住就直到88年真係自己去做啦。
師傅啦，羅生啦，羅家英咧就即係幫我起咗班牌金玉堂啦。咁就話你學咗咁耐，你都用人都做落，你做下啦咁樣。其實我真係冇咁嘅心嘅，都嗰陣時就咪真係去，即係嗰陣時係叫做區域發展局，唔係區域市政局，sorry，市政局係啦。嗰陣時有區局同埋市局噶嘛，係咪？就分咗，咁佢哋搞咗個新秀匯演，咁就羅生幫我搞嘅第一次係，我就記得第一次就係做胡迪清與雙公主啦。咁就佢幫我排晒嘅，咁做咗我就覺得哎呀，幾好喎。我幾好玩喎，咁人哋梗係讚你嘅，你唔讚你咧，你就梗係唔會再做㗎啦。即係覺得咦得喎，即係覺得咦又幾好喎，又幾即係又 enjoy 啦自己，即係覺得好享受係嗰陣時排練嘅情況啊。咁又咁多大老官啊，嗰陣時請大老官同我做㗎。咁我師兄啦，梗係第一個文武生嚇。咁我記得又有文華哥啊，又有阿郭鳳儀啊，呢啲都唔做啦已經。咁啊坤哥啊，咁樣好多好多。係啊，蕭仲坤啊咁樣同我帶住我做啦，真係正一。啱啱乜都唔識，啱啱出嚟正一。哇！你都好幸福喎，冇入戲行。啲即係好資深嘅長輩。係啦，咁做咗一次咁樣。後來成哥又即係帶埋我，即係正一帶埋我去新加坡做啦，咁就開始咗我呢個生涯啦叫做。但係我嗰陣時都係孭住份工嘅，因為真係你揾唔到食。嗰陣時真係香港邊有班做啫，我係咪？即係一來又唔係呢個圈，我就只係喺圈外邊一個學生嚟喺度玩下業餘嘅啫，咁樣嘅啫嘛。咁但係做下你又覺得，咦呀裏邊真係好多嘢未學唔到，學唔晒嘅。咁你覺得哇，裏邊真係好多吸引力咯。咁你又會去追啦，咁啊揾老師教啊，揾老師上堂啊。咁你上一堂，咁你梗係想做噶啦，自然個心係咪？上咗咁多嘢，學咗咁多嘢，你唔表演有咩用咧？咁啊跟住自己搞嘢，嗰陣時就真係自己去寫計劃書，去申請藝術發展局，去搞自己嘅戲，真係搞自己戲啦。嗰陣時追魚啦，呢啲戲就真係出嚟啦。咁嗰陣時出咗嚟，啲人好得意嘅，唔識你噶嘛。呢個咩花旦？呢個大陸花旦嚟嘅，咁打得嘅，咁嗰陣時就係咁樣啦。即係人哋唔識你，淨係覺得好睇喎咁樣，咁你咪更加人哋想識你啦，咁啊更加努力咯。咁啊每次咧就攞金玉堂嘅班牌嚟做，嗰啲人咧都聽到好多消息就，睇得金玉堂啊，好抵睇嘅，又抵睇又好睇，一定唔會令你失望嘅。咁你自己覺得呢啲就係針嚟嘅，打針啊真係呢啲針，俾你打到你，個心就會強。咁我覺得每次演出你交足功課，你就會。人哋你又會提升，咁觀眾亦都會有你呢個人喺個心裏邊。你搞班咧，佢又會支持你。咁我覺得一直咁樣即係延續到而家咁樣嘅，我都係咁樣積翻嚟嘅。係嗱，所有嘅成績又加埋所有嘅傷痛，就令到今日咧，阿鄭詠梅咧係喺呢一個正印花旦同埋二幫花旦之間咧係遊走啊！嗱，佢算係新一代裏邊一個非常之開明嘅花旦嚟嘅。無論邊班請佢，無論係二幫或者正印咧，佢都係非常之安然咁樣接受嘅。你係咪覺得咧？其實有時唔需要執着於話我都已經做咗正印花旦啦。我又唔會做二幫嘅喎，係咪已經可以係飛越呢一個咁嘅框框，去俾自己多啲學習嘅機會咧？係，因為我做第二咧，通常嗰啲班都大嘅，即係譬如鳳姐啊、燕姐啊、丹姐啊咁樣，咁佢哋做得我可以從旁睇下先啦。因為我自己出嚟咧，講真都係喺讀完演藝啦，讀完演藝我諗2003後咧，我先至叫做真正喺個台上活躍起上嚟嘅。咁就唔係好長時間嘅啫，咁即係慢慢接觸好多劇本啦，叫做而家即係真正接觸咗好多嘢。咁但係其實仲有好多嘢唔識噶嘛，分分鐘係咪未睇過未學過啦？咁啊吸收啦，但係咧自己而家條路咧，覺得都差唔多係要到嗰個位噶啦，即係覺得係啊機緣啦。譬如我覺得過多1年半載或者2年，覺得自己穩定啦，啲觀眾又中意睇自己啦。又多人再揾我做正印，可能我會捨棄第二咯。真係會嘅。到時先集中向正印花旦嗰條路咧，係即係專注努力嚇。係。呢個都係一個目標嚟嘅。係應該有嘅目標嚟嘅。每一個喺一行，我諗都應該係有呢個目標嘅。即係譬如做得落，咁咪做咯。人哋亦都欣賞你嘅，覺得人哋會請得你嘅。即係而家我都係嗰啲正印，全部都係人都係受聘嘅。咁人哋請得你，即係顯見，即係你自己起碼要有一定有咁嘅實力先。因為實力喺台上真係擔到戲，同埋第一樣又要擔埋飛，呢樣好緊要，好現實嘅。呢個行冇辦法嘅。咁咪即係你個係呢個機緣咯。如果你真係有呢個機緣咧，就唔怕上咯。如果但係冇啦，咁咪乖乖地咯，做個第二咯，安分守己。咁人哋揾你做正印，咪做咯，又做下第二。我覺得你自己我欣賞我中意嘅就係個舞台啫嘛。咁我有得做。
高興嘅咁咯。而家咧又冇話一個好似以前咁樣係1啊2啊框得咁實嗬，係啦，中意可以而家嘅大家嘅思想又開放，係咯，放邊個位？而家啲生又中意做啊，又冇生又得，醜生又得，小生又得啦，文冇生又得啦，係咪？而家即係有個變化，已經行好大變化。而家即係啲觀眾嘅睇又唔同啦，已經都唔使話睇定固定一班嘅嗰班。固定就係啲紮人，而家唔係嘅，係咪搭嚟搭去，搭嚟搭去，係咪？咁咪有多啲火花。而家反而係要有新鮮感啊！係啊，啲觀眾我覺得係好似需要新鮮感咯。咁而家咧新鮮感裏邊咧喺粵劇圈咧係突然間大家發現，原來鄭詠梅咧係連夠長功夫咧都做到咧。咁你正印花旦嘅位咧，從此係更加鞏固嘅。希望係啦。唔係呢個係一個你自己做到出嚟嘅一個成績嚟嘅嚇。咁我哋一方面就祝阿美英姐快啲隻腳好翻嚇，咁啊快啲去復原翻喺佢嘅工作崗位。另一方面，通過今次一件係意外事件，我哋就發現咗鄭詠梅、阿詠梅一個好大嘅、更大嘅潛質。咁呢個都未嘗唔係一個另類嘅一個發現啦嚇。係啦。咁啊，詠梅知道你好辛苦，亦都真係唔想阻你。但係啲同業好開心㗎，見到我好似阿廣哥做完第一晚就咁埋嚟，佢都未落妝就走嚟攬住我錫我一啖，我喺度我成面都係油彩，你知佢做嗰個黑山佬要成面油彩咁啊，喺埋嚟。哎呀，你真係抵錫啦咁樣，我自己都會個心裏會好甜啊，好甜啊咁樣咯。大家知唔知道點樣抵錫咧？因為如果真係開唔到班咧，其實係班主唔使俾薪酬㗎，係咪啊？如果咁樣我唔知喎，咁樣可能要㗎噃。唔係即係嗱，就算唔講任何，但係因為意外開唔到班，大家內心都唔舒服。係。咁阿詠梅而家咧就係好，我頂上咁，大家都覺得啊呢個女真係抵錫。係啦，大家可能都係即係起碼都唔可以唔會話我突然之間話停晒咁多日咁點算啦？咁人哋本身真係有咁多日嘅預咗俾你哋㗎嘛。如果突然之間冇咁樣，可能真係你話齋冇晒收入又唔定。點都係唔開心啦，係咪？能夠做到嘅咪做，梗係開心咯。全年第一台啊嘛，春節就做完一半場就唔做，咁你話點樣咧？真係係呢個都係一個意頭，但唔緊要，班裏邊嘅兄弟互相幫助嚇，真係要大家支持咯。意外大家都唔想，但係發生咗意外之後就見到咗好夠啦，希望嘅團結係團結嘅，點都係團結嘅，即係有難啊，梗要急嚟嘅，各方都出嚟救㗎啦。唔緊要，嗱，總之咧，你繼續努力嚇，咁咧我會睇實你嗰啲期表嘅，只要一得閒咧，我就會過嚟睇你嗰啲，繼續最緊要睇你啲武場啊、追魚啊嚇，睇你嘅雷鳴金鼓啊，呢啲都係非常值得睇嘅戲。係啊！阿鳳閣啊，你扮大肚我都中意睇嘅，係嘛？搞笑啊嘛，搞笑都 OK 嘅。呢一台就啲輕鬆啲，啲戲都比較輕鬆嘅。反而呢一台輕鬆，啲戲又熟啊嘛，春花又熟，雷鳴又熟，鳳閣都熟，所以就冇乜壓力嘅。都唔會有壓力㗎啦，繼續努力嚇。會嘅。好多謝晒你，今日煩咗你咁耐，唔好意思。
無義無多硬狂，經日短何曾馬上閒公戰獨善填詞，是孤寒言成破遭壞，殉國念靈甘委屈去求全，但念到江南慘被強鄰佔，試問萬民何罪受顛連？願為神老保民安，忍辱歸降，豈為徒救命？寡人實得才有上天不佑，國家受傾覆之痛，舉族受株連之慘。此日北上稱臣，已經成共衷之別，寄翻回首能不易矣。觸目天涯，對鏡難捱，我自愧後生無以對先王，一時無以借民外，我能不痛心欲絕呢？之事正是談何容易呢？縱有豪情下眾誰一定當無存，盼望
人亦怨，夜來扶將警居延，先水田往事呀，只堪哀徒恨滄桑見。窮途末路知離別，人生仇恨那何能變？獨惜今時花漸老，安知來歲月不那遠？任中何愁難自願，雙淚也似亡國恨，神問喜洋。百宜憐，緬懷家國恨難斷，我呢個末路君王這斷，千里長江街道漫，10年央視笑中年，放送主英武勝負差，自愧無能，是靠主上言道，10年仰視小忠言一語，足令為臣者愧事。臣心無陳橋殉國之烈，獨所以不使者，企圖苟活哉？無非欲留身，以圖復國之計矣。哈！主上，世上江南土地肥沃，民豐物阜，又何忍淪落於他人之手呢？主上去國歸降之日，正是微臣等身最教訓之時。臣雖無文種大夫之能，也可以一面鼓勵女職男耕，一面把軍旅重練啊！主上，所謂國家興亡，匹夫有責。蟻民等此為義國民，願為復國死。即是一夫振臂千夫應，同心協力復山川。係，我哋同心協力復山川。哎呀，你等說話小心。娘娘不用驚心，宋家兵將盡在州中，有話但講不妨啊！喜見臣民思國烈，何患無人揮着劍？
雲應窺視，機會掩面淚如泉。又怕天教心願與身為，未許乾坤重扭轉。曹彬尚不見主公登程，私心不悅，特遣奴才前來催駕。啊！你快些上覆曹將軍，說到寡人去後便到。知道。主上，昔日常言清歌，今已變作亡國之音。琵琶彈不盡為民血淚，君去後，此琵琶便似百牙琴，望許我以最後餘音，送往千里遠。意是明日天涯，聽此寥寥餘音，徒增長斷意。但此去未卜何日重歸，唯其此亡國之音，能嚟寡人之志，則怕我他年又夢回故國，傷心都難認舊館宴啦。